Hello，大家好啊！好耐冇見啦，我又翻嚟啦。首先咧，想同大家講咧，就係我呢個 channel 咧，雖然更新嘅頻率咧係有啲飄忽嘅，咁但係咧，我係會堅持做落去嘅，因為同大家傾下偈咧，其實咧係我幾中意嘅一個業餘嘅愛好嚟嘅。就好似有啲人咧，業餘就中意去行山啦，有人中意跑馬拉松啦，有人中意食嘢啦，咁中意嘅事咧，其實都係會堅持做嘅。咁今次咧又飄忽咗一條咩片出嚟咧？就係我又見到咧有啲嘢咧係可以楞埋嚟一齊講嘅，一個就係魔音女團啦，另外一個咧就係2026年嘅香港小姐啦。咁其實一條片裏邊咧可以有豐富啲嘅內容咧，其實我覺得係最好嘅，亦都可以做到一氣呵成啦，慳時慳力，我就最中意噶啦。冇搞咁多嘢，我哋即刻開始啦。咁首先咧就係我見到魔音女團啦，係上咗去叱咤嘅，即時喺我個腦裏邊咧就幻想住佢哋可以喺叱咤舞台嗰度出嚟介紹佢嗰下嘢啦，係真係會有所期待嘅。咁另外咧仲會講講今年嘅香港小姐，因為你哋都知道咧，以我咁懶咧，其實係唔會專登為佢哋出一條片嘅。咁但係真係有搞笑嘅地方咯，所以我真係想講下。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咧，亦都可以直接跳到去講香港小姐嗰一 part 嘅。MYNT 第一次嘅叱咤樂壇訪問咧，係派咗3位成員去嘅，分別咧就係 Carmen、Sabrina 同埋 Hillary 嘅。咁首先咧，我覺得派呢3位咧係派得非常之好嘅，因為佢哋3個其實都談吐得好好噶啦。喺整個訪問裏面咧，雖然其實都知道佢哋係緊張嘅，因為始終都唔同台啊嘛。咁唔同台嘅話，人哋亦都唔需要射住你噶嘛。咁即係佢哋其實係走出咗佢哋嘅舒適區去接受訪問嘅。咁其實叱咤嘅主持咧，把口都係好犀利嘅。咁喺內在音樂功底唔強嘅情況底下，外在嘅話咧，人哋都唔會話特別去遷就你。咁喺開始陸陸續續接受一啲專業嘅音樂類嘅一啲訪談節目嘅時候咧，咁派咗佢哋3個出嚟咧，即係佢哋已經算係表現得好穩定噶啦，而且答啲問題咧都係答得唔錯嘅。咁就算佢哋內心係緊張啦，咁但係佢哋呈現出嚟嘅對答咧都係好穩定嘅，面部表情咧都係 OK 嘅。但係如果你問佢哋深層嘅音樂嘅問題咧，佢哋應該就係講唔到噶啦。咁今次嘅話咧，第一關就算有驚無險過咗咯。咁但係如果下次遇到一個更加 mean 嘅咧，問啲音樂嘅問題多啲嘅話咧，咁可能佢哋就真係會有啲窒下窒下。叱咤到現時為止，雖然有好多唔同嘅聲音啦，特別近幾年，咁但係喺我心目中咧，依然係最有公信力嘅音樂頒獎禮啦。每年咧喺叱咤咧，如果見到1到2個 TVB 嘅人，其實已經係好開心噶啦。我最記得睇到 Chantelle 同埋 Gigi 咧攞到叱咤新力軍獎項嘅時候咧，其實係好開心嘅。咁跟住咧，肯定要讚下 TVB 啦，因為其實 TVB 都好中意人讚噶嘛。咁讚佢哋咩咧？就係終於都肯抌本咧，同佢哋換過晒啲衫同個造型啦。OK 啦，而家着衫方面咧就已經 upgrade 咗啦。咁顏值咧，佢哋通通都 OK 嘅。咁接住落嚟，如果你問我仲有咩建議嘅話咧，我覺得咧喺佢哋嘅音樂造詣方面咧，係仲有好大嘅提升空間。呢個音樂造詣當然唔係指你要唱多啲歌啦，或者跳多啲舞啦，而係你真係有一啲音樂嘅基礎知識。呢個咧係指樂理知識咯，即係你可以識得好皮毛，但係一定要識啲。可以更好咁咧，去同一啲音樂人啦，或者其他嘅歌手啦，甚至係 DJ 啦，佢哋可以傾得到偈啦，做得到訪問啦，呢啲係真係好緊要嘅，而唔係停留喺自己台裏面嗰個舒適圈，來來去去問下哦，你同呢個男主角合作覺得點啊？即係唔再係呢一種問題咯。咁另外正式進軍樂壇咧，其實你就唔係限於我淨係想做一個歌手，你都係想做一個歌星，一粒星噶嘛。我其實覺得佢哋有啲嘢咧就唔使做都得噶啦，譬如咧類似國內18線網紅啊，寶芝們姐妹們早上好呀，嗰啲 vlog 咧其實就真係唔使出噶啦，因為咧有啲掉價咯。呢樣嘢其實可以向一個人學習嘅，嗰個就係子璇姐啦。你見唔見莊子璇會做呢啲嘢？因為佢好清楚邊啲嘢係唔使做嘅，邊啲嘢咧係唔做好過做嘅。香港小姐上叱咤舞台，呢個叫做見證歷史，開創先河，可能講得華麗咗啲嘅，不過一定係一個好好嘅兼職咯。接住落嚟咧，就講一講2026年嘅香港小姐啦。首先咧，我見到呢樣嘢咧，唔係講笑，真係好笑。話說咧，喺8月3號晚嘅7點鐘咧，TVB 就搞咗一場咧香港小姐才藝驗收嘅一個預演嘅 live 啦。其實呢個 live 咧，我見佢其實都有敲鑼打鼓做過一輪嘅宣傳嘅。好衰唔衰咧？我嗰晚就喺度 mon 住嚟睇喎。咁我就唔係話 mon 住嚟睇佢呢個 live 嘅，我係睇緊佢啲數據。哇！死啦！點解做咗咁耐都得咁少人睇嘅？
我有做內容㗎，唔係淨係講嘢㗎，大家可以睇下熒幕上邊。咁我就 cap 咗個圖咧，就係一共咧當其時嘅在線觀看人數咧係有122個人嘅，時間咧大概就係晚上嘅8點幾咯，反正佢已經播咗個幾鐘㗎啦。而且我後來睇翻咧，佢今次開 live 咧係好準時嘅，即係冇以前嗰種大家覺得哇佢起碼都遲到半個鐘先開啦，冇嘅，佢基本上係準時開，而且呢122人嘅在線咧已經係平均值之上㗎啦。我見佢開始咗大概半個鐘左右咧，都係得幾十個人嘅啫，即係雙位數。大家都知道，就算幾條頻道一齊播咧，其實每條頻道咧嘅觀看數咧都係差唔多嘅啫，唔會話有一條頻道咧就係幾 K 人睇，一條就得幾十個人睇，係唔會咁嘅。咁我哋而家咧就攞全晚在線觀看人數中位數偏上嘅呢122人嚟做拆解，係邊122個人呢？首先咧，今年係有12位嘅候選佳麗嘅，咁裏面咧就包括咗12位候選佳麗嘅親戚朋友啦，因為之後要俾意見啲佳麗噶嘛，咁就12位候選佳麗嘅親戚朋友一堆。另外仲會有少量嘅 KOL 啦，同埋媒體，因為佢哋可能需要做一啲轉載或者報導啦。跟住就係當其時 mon 住個 chat room 嘅工作人員啦。另外可能仲有幾個馮盈盈嘅 fans 啦、黃嘉文嘅 fans 啦，或者係陳以德嘅 fans。咁少則嘅話咧，都可能總會有一兩個 die hard fans，其實係會追住嚟睇噶嘛。咁喺呢個七除八扣之下咧，好大機會當晚咧，其實係一個觀眾都冇嘅。好啦，咁講到呢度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去賴啦。賴嗰日係工作日啦，大家咧都要翻工嘅。咁但係問題係，你7點鐘要翻工啫，好多人8點幾嘅時候，其實都已經係收工噶咯。又或者喺收工嘅路上，其實有興趣睇嘅人，即時就舉起部電話喺度睇啦。其次，真係好少直播嘅 show 咧，你播咗個幾兩個鐘咧，都淨係得100幾十人在線嘅，而且你仲係一個超過100萬訂閱嘅大 channel 喎。舉辦嘅節目咧係關於每年嘅盛事之一香港小姐喎。好啦，賴完工作日之後咧，我哋就可以賴呢個天氣啦。哇，唔好意思咯，最近天氣時不時就落雨，又濕又熱。其實一收咗工咧，都基本上即刻翻屋企噶啦，又唔會專門喺星期一收工之後咧去行街睇戲食飯，甚至北上消費。好啦，賴完工作日啦，賴完天氣之後咧，可能就倒翻轉頭嚟賴啦。嗱，你計呢條數咧就係錯嘅，因為咧12位佳麗裏邊咧，超過咗一半咧，可能都係北方佳麗嚟嘅。佢哋嘅親朋戚友咧，當其時咧應該係冇得上網睇嘅，因為我哋淨係喺 YouTube 度做嘅啫。唉，真係唔好咁啦。如果真係你親朋好友入咗為香港小姐，你要同步喺 YouTube 度睇到，其實有幾難啫。再者咧，都冇人會咁得閒咧，為咗你去睇一個香港小姐呢啲娛樂綜藝嘅 show 咧，去追究你啲咩責任咯。所以要同步睇到咧，其實係一啲都唔難嘅。咩北方佳麗咧，親朋戚友無法上網同步觀看嘅數字咧，我係唔會扣減嘅。好可能咧，真係一個香港本地嘅實時觀眾咧都冇咯。咁點解會造成呢個局面呢？首先咧，肯定要喺自己身上揾原因啦。今年港姐嘅整體質素咧，真係唔得咯。嗱，呢個係一個理性嘅陳述同埋分析啦，而唔係專登去撩交嗌，意思係話哦你好靚咩咁樣，其實唔係咁嘅。因為大家雙眼咧，其實就真係識睇嘅。咁然後佳麗質素麻麻嘅同時咧，TVB 嘅配套咧，亦都係好差嘅啫。又去湖南拍外景啦，又去清遠浸溫泉啦，係嘛？TVB 話嘅嚇，佢哋嘅客群咧，都係一啲一線城市啊，或者係一啲大城市裏面咧啲高消費啊、有錢嘅人群嚟嘅。咁嗰啲人咧，其實真係對於湖南應該係冇任何濾鏡啩。咁講到呢度咧，大家又可以睇下熒幕啦。首先熒幕嘅左手邊咧就係國內嘅搜狐新聞一篇關於2026年香港小姐去湖南拍攝外景嘅一篇報導嚟嘅。咁如果你哋 search 翻呢篇報導咧，其實可以睇到佢哋嗰張相咧，對比右手邊娛樂台嗰張咧，其實色水咧係差好多嘅。咁仲有咧就係搜狐新聞上邊咧，呢張相咧上面係有一條明顯嘅黑邊喺度。其實人哋真係懶得同你搞咁多嘢，求其咧放張相，跟住裡面嘅文案內容咧，可能報道一啲其他綜藝咧都係差唔多嘅內容嘅啫，就係改嗰啲名啊、時間、地點啊嗰啲，人哋就放上去嘅啦。其實睇得出啲咩咧？你真係咧睬你傻咯〜
接住落嚟就睇下澳紐美加啦，即係全球華人嘅生意啦吓。咁全球華人咧，首先就揾咗個加拿大嘅中文網站。嗱，大家睇到啦，呢一張相，就算你話，我真係好睇唔起嗰啲抖音視頻嘅，但係你喺抖音視頻裏面咧，可能睇到嘅畫面咧，都要比佢呢度要靚咯。咁你話全球華人澳紐美加睇完之後，會唔會覺得我好期待睇今年嘅香港小姐啊？我覺得好靚啊，都好想得閒嘅時候咧，翻去我哋嘅祖國去湖南旅行啊！佢哋會唔會咁樣諗呢？我覺得有啲諗多咗咯。咁當然啦，呢個時候咧，你又可以講話，咁人哋唔靚啫，咁可能好有智慧呢。咁智慧呢樣嘢呢，其實一時三刻咧係睇唔到嘅，唯一能夠展現呢，就係睇佢哋嘅問答環節咯。咁我只可以講咧，問答環節咧，我係一定會去睇嘅。咁如果睇完之後咧，有咩想講嘅咧，我諗我應該會補充一條片嘅。如果冇咧，就冇啦。我覺得如果番茄醬牛腩麵係入到圍嘅話，而吳卓羲又冇退選嘅話呢，咁相信今年嘅熱度呢，其實會高好多嘅。同埋番茄醬牛腩麵呢，應該當時俾到評委嘅感覺呢，真係唔係咁好嘅啫。可能連隔籬掃地嘅清潔姐姐呢，都感受到一股距離參選都唔知搏咩嘅感覺，所以呢，評委呢係更加之難側搏俾佢入圍嘅。如果佢當時咧可以將而家大家喺網上睇到佢分享好多嘅唔同嘅影片啦，嗰種咧高情商啦、講得笑嘅態度咧，早啲展示出嚟嘅，佢入圍嘅機會咧，其實係會大好多嘅。另外咧，如果吳卓羲睇翻今屆嘅情況咧，我諗人哋可能會覺得真係執身彩啊，好彩退咗選啫。最後嘅最後咧，依然可以用高層視角去同大家解讀一下嘅。今年差啲，咪 pass 咗佢咯，話唔定下年會有其他高質素嘅女仔嚟呢，又唔影響我份糧嘅。好彩我哋仲有魔音女團啦、東張女神啦、港劇小花啦。此時呢，魔音女團、東張女神、港劇小花，直情鬆一口氣啦。你話唔開心就假嘅。